比較細少。其實有朝一日馬來西亞嘅 KL 都係咁嘅，你冇覺得好神奇？佢唔係雞嚟你嘅，試過佢擺雞俾隻雞咯有。咁多。咁攬落去。但冇餡啊！冇餡。即係冇餡咗啦，冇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感受下。其實你覺得嗰啲點啊？呢個 lift 啊，一啲細，同公共屋苑嗰個，因為呢度嘅單位同埋嘅設計模式都係細型細單位細型嘅，係但係佢比較新少少。喺香港算係13層啫。我哋探嫲嫲。好。 Let's go。嗱呢度咧係比較新式啲嘅，你睇下，佢會有啲掣俾你咧去撳。如果有冇燈嘅時候咧，會俾啲掣你撳開燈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新式啲嘅。哦，咁同埋你會覺得比較乾淨啲啊。比較新啲咯呢度。係啊，設計唔一樣。咁佢咧有啲個門對門嘅單位嘅，但係呢個 size 係比較細少少嘅。咁所以你而家可以咧入去睇下麻煩係個 size 同馬來西亞有咩分別啊？好嘅，但係冇咁乾淨咯。嗯。呢個乾淨。呢個乾淨。呢度乾淨啊，呢度乾淨。咁啊，呢度幾乾即係話，如果係喺馬來西亞呢啲屋就比較亂少少，哦，同埋佢嘅佢條路冇咁寬，即係話比較窄少少。嗯。你講選擇㗎啦。我咧入去坐咧，入去坐先。得啦。想像到冇呢個 size。其實唔會好細啦，OK。第一次睇。唔會好細係嘛？你係想講真心説話定玩嘢？我玩多嘢就得。可以。因為有冇感受到咁細嘅房子啊？都唔使3年嘅唔使三年。得啦。第一次睇啊！其實呢個屋係咁抵，嗌見晒呢個咁抵，跟住你見到前面一個廚房，喺呢度廚房。一個廁所，呢就係兩雙人房，雙人㗎啦，兩個人㗎，單人同埋雙人1、2個人㗎啦。即係最多可以一對夫婦或者咩一 pair 咁居住都係咁。或者一個仔個女咁咯。哦，呢個阿媽咁即係2個人啦，兩個人啦，最多就2個人。講有咩感覺咯？比較細少即係大翻啲嘅就 OK 啦。頭先你講嘅創大下，嘅外婆嗰間屋喺印尼啊，都係差唔多咁樣。好似你咁細地方咩？有啲地方係比較細啲，但係佢係大少少啦，冇呢個咁細。間房嘅2間房，一間廁所，佢廁所都係好細。香港嘅住屋環境已經發展到係要咁樣嘅 size。我應該咁形容。係呢啲叫微型㗎啦。因為你一路縮窄個空間，每個人佔有嘅空間會一路放低。佢社會發展啊，咁你冇咁多空間再界俾人哋，又界細啲咯。其實發展到咁樣嘅空間㗎。其實有朝一日馬來西亞嘅 KL 都係咁嘅，你冇覺得好神奇？馬來西亞嘅市中心都係漸漸地趨向呢種。你唔好覺得好食，你有朝一日到你買得起樓嗰陣時嘅私人樓都係咁嘅機會係咁噶，你唔好覺得好笑啊！真係係啊，地方貴就間得細。係啊，其實你成日都住得好大好大啲嗰啲嘅地屋，你阿爸阿媽嗰年代叫做飲你去住，你先咁大啫。到你2位買得起樓嘅時候嘅 KL 市中心都係咁嘅就可能係呢個方面。唔係你住地屋就覺得係地方就大，細㗎啦。所以呢個係公屋啦，但係而家有啲私人樓咧，佢都係間到咁細嘅，但係佢好似好靚咁樣咧，叫你間多一層就住喺呢一度咯，跟住下低攞嚟做工作嘅地方咯。但係你話係咪唔舒適咩？佢又唔係唔舒適啦，但係空間咁有晒，你一個人住係 OK 啦。但係你摸定一個其實係有少少逼啦。因為係香港嘅益力多，我唔知你哋嗰度都有得賣㗎。有，但係我哋係叫廿骨。你不過味道同你平時飲台灣嗰隻唔同。呢個比較好飲啲，比較甜，呢個好飲。有咩？我覺得這個人比較呢個好飲啲。呢個都有，係啊，我先係講嗰個。咁
你同啲香港都好似嘅嘢，你就係香港，你就唔可以第二個樣過到嚟。今日就你自己試咗你知啊，好好食。我唔知道，所以應該買嚟食。嗰邊都有幾包賣嘅好似冇雞尾包呢樣嘢，冇嘅咩？好似冇雞尾包，啊，好似冇雞尾包，你試下。香港雞尾包㗎係啊你試先，你試先，你試先，係咪？你試下佢唔係雞嚟你嘅。試先啦，哦，佢擺雞俾隻雞咯有。咩味？食咗咩味？牛油、有牛油啊，椰絲，啱，佢椰絲，有啲奶黃啊，係蠔油啊，我識奶油，但係唔係叫雞尾包，咁嘅樣咩係？唔係咁樣用，係唔一樣嘅。佢係圓嘅，圓形嘅。我哋細細我要食喎，你細睇馬來西亞我揾唔到呢個包食，我睇唔到有講啊。又但係佢唔係講雞尾包啊，包又差唔多，包係差唔多。香港啲包都唔錯嘅，第一個係味，呢個好香。好香啊！新鮮先好食嘅雞尾包，凍咗就唔好食。係啊，呢個我哋頭先見到佢，哇，都幾靚啊！咁喺樓下買，佢一出爐好香㗎。係你有冇人蝦係包？係啊，啦，蝦你冇得食咁多。但係呢個菠蘿包咧，同我哋阿公公打包嗰隻唔同係咯係咯，你試紙包大，因為紙包大你冇食過。喎。呢個啊，你由細做到大啲嘢㗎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係童年回憶嚟嘅。早餐啊，翻學即係阿媽有時喺食咗。街市咩買翻嚟俾食啊咁樣係。係啊，頭先我姐姐咪話咯，而家好少人整紙包蛋糕啦，佢仲係新鮮做嘅咁咯。都係我哋細個飲嘅啫，大個好少飲咩多喎，係細個飲嘅喎。哦，細個先飲啊！佢會聖乳舒公糖㗎嘛，多數對佢飲對健康嘛，嗯，係咪多謝？好係呢個係好腍，好腍，好似海綿嘅，係，同埋雞蛋味好重。但係佢唔貴。你食嗰啲咩幾千蚊一個咩千層嗰啲咁嘅茶杯嚟睇到個 Town Square 啊，咩60蚊一個呢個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好似有佢咁。呢好鬆啊都好嚇，鬆鬆啊！係。會太甜。係喎，香港嘅咧，香港嘅西餅咧都係唔會太甜㗎。佢啲麵包都唔會太甜。其實呢啲唔係呢啲唔叫西，我覺得係叫麵包麵啦。包蛋糕嗰叫麵包啊。我中意佢唔會太甜啊。係係啊，有啲有 cream 嗰啲係食到。雞蛋味好重，好香。係，所以真我見到點解都買。通常有啲地方啊，佢嘅呢啲 cupcake 啊，整到好甜啊。佢呢一種啊，同你講下，你等間麵包鋪都已經唔係周圍揾得到賣，有啲唔做呢種嘢㗎啦，好少啊。所以頭先我見到佢買俾你試睇，佢咁樣6蚊一個，你覺得貴冇？唔貴啊咁啊！唔貴啊！你呢隻皮唔係嗰隻酥，係咯係咯係咯，呢就係牛油皮。雞嘅呢啲係係，有間點做點做。係啊，冇得抽。我覺得又係唔錯。都唔錯。都唔錯。但我睇佢樣，你試我睇佢樣老實講唔係咁好嘅啫喎，你覺得唔錯？哦，不過雞蛋係好香啊，我覺得。我唔中意係嘅皮啫。係。你遲啲帶你試下啲舊式茶餐廳嗰種酥皮好食。但係個蛋係唔錯嘅，我覺得啦。因為佢兩種皮唔同嘅，我咧係比較中意食牛油皮多啲。係啦係啦。我有食過。紅撻都唔食㗎，紅撻都係。沒有，其實我對蛋撻沒有乜研究。冇研究。我覺得還好，冇乜研究，即係話我冇特別強求蛋撻要點好食啦。但係我食呢個覺得同吉隆坡差唔多。差唔多。我睇個外貌唔算。係好像。可能香港比較正宗，香港我仲未試過。我帶你試下。你通常蛋撻要新鮮出嚟。係啊，其實唔係新鮮出嚟咧，佢就實㗎啦。佢已經有一半變咗唔好食。係。蛋撻一凍咗就實㗎啦，所以我睇到佢啦，笠咗佢真係實。但係我啲格仔話俾你聽，係我細蚊仔時至中意食嗰隻蛋，所以我哋你知我上特別中意。我知，其實呢兩個包咧都係我最中意食嘅，係一個豬仔包，鹹豬仔。即係冇餡嘅。你知唔知叫鹹豬仔啊？唔知。我頭先係最中意食呢隻。有豬仔喺裏邊。食咗唔會變豬仔。冇可能。你搣少少嚟試下，佢呢個食唔到咁多啊。係。你搣少少嚟試下，搣一啖俾你試下，同咁一啖，我一個食啖嘅，搣一啖俾你試下。豬仔包。鹹豬仔包。你知咩叫豬仔包？你唔使我形容俾你聽，你自己食先。我唔知點形容俾你聽。冇料㗎。冇㗎。冇㗎。幾好食㗎，又唔似方包咁幾好味㗎，鹹鹹地咁多。咁攬落去。但係冇餡啊！冇餡，即係冇餡咗啦，我唔中意食有少少鹹鹹地，有少少鹹鹹。有少少鹹，但係我唔中意。放喺
佢麵包比較實啲啊。啊，係麵包係唔一樣㗎。彈牙啲，我唔中意食有鹹爆，我覺得呢個好食。我比較中意食冇鹹嘅鹹，我中意啲冇內鹹嘅人。兩個。你唔覺得呢個包好食咩？好襟食咩？呢個包？兩但包係睇佢樣，佢麻麻地喎。我唔中意甜嘅麵包。我由細到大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咧就係呢個。係呢一個咧，提子包，係啦。哦，有俾你試下提子包究竟係點？細嚿啲。我細嚿啲，細嚿啲。冇提子包咧，馬來西亞都有。有啊，係有。但係馬來西亞咧，中意嘅係佢整嗰啲提子包咧，一係大大隻，呢個都有嘅，即係話細細隻整3塊包喺一齊，即係一 set 俾你。我一袋一袋。啊，係。嗱，大個好似豬仔包。啊，佢唔會有這樣子咩？沒有，因為同頭先嗰個唔同，我比較中意呢個。係一下肉又係呢個又比較甜。得雲吞麵啦，係咪啦？你睇到雲吞麵有咩？你個仔最中意牛腩河啊，嗰個你睇下佢係辣椒添。個辣椒油定你中？好滑同埋滑，我呢個滑，我呢個滑。喂大家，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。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， 獅子個獅喎。師傅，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？你解釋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，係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。嗯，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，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嗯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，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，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，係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。係咯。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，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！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有見及此咧係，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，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，我哋遲啲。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，可能就1、3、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。係另一個新頻道咧就係2、4、6出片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住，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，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，師媽？因為咁樣做咧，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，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。咁相對咧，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我啊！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